大家好啦，咁今次咧就要嚟介紹一架嘅恒香餅家嘅紅蛋啦。咁咧呢架車咧就睇下個車身廣告先啦，係咯，就車頂咧就都係有個普通紅蛋嘅拉花啦，但係咁咧就車側邊咧呢度就有個恒香大隻字咧就話恒久之味香港情懷，就推介翻佢係一個本土嘅月餅啦。咦？呢個雙白恒香雙白定雙白恒香簡體字嚟嘅，同埋呢架車都耐幾耐下個廣告，你見啲水貼都甩甩地，證明有啲年華歲月啦。咁咧呢架車上面寫嘅路線係1A啊。咁咧車尾咧就呢度咧就有兩罐嘅恒香月餅啦，佢自己個品牌。咁好啦，然後咧呢架車咧就呢邊啦，個大大嘅恒香月餅喺度啦，就佢應該恒香月餅嗰啲普通月餅都應該寫住恒香雙白啦。就側邊仲有啲兔啊、花啊之類去做點綴嘅，就都嚇。然之後咧呢架車咧車牌咧就 VE2508紅蛋嚟嘅，咁佢而家咧就掛1A啊，真係掛1A喎。今日咧就走咗去行呢個嘅23號順利啊！之前都見過佢一次噶啦。咁好啦，今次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鍾意就咧記得 subscribe，下個禮拜一再見，拜拜。